好多朋友咧都好喜歡咧去香港迪士尼，因為嗰個樂園咧有好多好有趣嘅一啲嘅叫做機動嘅活動啦，同埋卡通人物咧喺當中咧，啲細路仔去玩嗱。但係其實原來你知唔知道咧，有一啲嘅野史就記載住咧，原來當初迪士尼兩兄弟佢哋去創立呢一個嘅迪士尼樂園嘅時候咧，唔係為細路仔而設嘅，而係咧就係當佢哋有一日公園嗰度咧去行緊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啲老人家咧就喺裏邊公園咧就好悶悶不樂嘅坐喺度嘅時候，同埋見到咧好多嘅老人家日中咧都係冇乜嘢做，就周圍咧嚟到去踱步嘅時候，佢哋咧就有一個諗法，就係咧要為一啲嘅老人家咧係開設一個樂園，讓佢哋咧係開心快樂嘅去度過佢哋嘅晚年。嗱，其實喺我自己接觸裏邊咧，有好多嘅培訓嘅工作咧，我哋以為咧係大年紀一啲嘅長者，原來佢哋都係好中意咧係一啲嘅玩樂遊戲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以為咧老人家長者咧佢哋唔中意玩，其實唔係嘅，唔係淨係打麻雀，唔係淨係捉棋咁樣嘅，而係佢哋咧有一啲嘅活動，雖然係唔係咁激烈，但係一啲嘅遊戲，有一啲嘅玩意咧都係願意咧嚟到去參與嘅。所以我哋咧都唔好忘記喺我哋屋企裏邊有一啲嘅老人家，而咧喺佢嘅生活嘅裏邊都係需要咧一啲嘅玩樂。我哋都要諗下，好可能我哋下次去樂園嘅時候，都要帶埋啲老人家一齊去，等佢咧去享受下，同埋咧去經歷下當初迪士尼兩兄弟佢哋創立樂園嘅時候，原來係為佢哋而設嘅，等佢哋咧都可以咧重拾佢哋嘅童年裏邊嘅一啲嘅歡樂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